關鍵嘅位，就係、我覺得係一個喺我見到好多成功嘅人當中，我見到佢哋有呢一樣特質，而我係都喺佢身上學懂嘅。我發覺呢樣嘢喺今代我哋比較少講，因為其實我去好多唔同嘅中學啦，好多唔同嘅同學仔，我發覺今代唔再講呢一隻字，但係當年可能我阿爺或者我老豆佢哋成日會講呢樣嘢，呢一個我覺得係一個無敵嘅武器。呢個武器呢一隻字係捱。佢話啊捱咩捱？因為好廢話㗎，你捱落去啦。就好似同你講你唔開心嘅時候，我話喂，你開心啲啊！你話傻嘅咩？我開心就開心咗啦，我捱到落去啦，我點樣繼續捱落去啫？即係呢個係一句廢話嚟嘅。但我明白到當我慢慢去揣摩呢樣嘢嘅時候，我發覺原來捱係代表咗紀律。當一件好難受嘅時候，何謂紀律？紀律就係明知呢樣嘢對你好，你唔想做好辛苦，但係你選擇去繼續做落去。呢一樣嘢，呢一個紀律就係叫捱。而你問我喺我低潮嘅時候，我點樣去 go through 呢樣嘢？因為每一個人都會有感受，會有難受嘅感受。但係你如果得到紀律嘅話，你就會明白到，即使你難受，你仍然選擇去做。喺我發覺好多成功嘅人當中，其實佢哋唔係唔難受。其實我同你一樣，我哋都感覺到難受。但係最大嘅分別係，當你 feel good， 你行一步；我 feel good， 我行一步。但係當你唔 feel good， 你停低嘅時候，我選擇行一步。而當一步一步加埋嘅時候，你就會發覺喺每一次唔 feel good 嘅時候，勝負就喺嗰一刻分出嚟。喺我人生入邊，我有遇到好多，因為其實好坦白講，喺我人生我有遇到好多比我覺得外表更加應該做歌手嘅人，唱歌比我更好嘅人，但係佢最後冇成為歌手，而我咁有幸成為，唔係因為我有啲咩特別嘅技能，而係每一次佢停低嘅時候，我就行多半步，少少嘅一步都好。咁我發覺呢一樣嘢，我希望如果在座有任何人係想為自己嘅夢想，或者依家喺任何困局嘅話，明白到將你嘅感受抽離，而做一個你覺得喺邏輯上 make sense 嘅動作，繼續行落去，去到有一日，當你回望嘅時候，你就會多謝你自己。明知係難受，明知係痛苦，你繼續選擇行落去，你就會衝破到你難關。咁所以就呢段講得好好啊！因為我相信運動員都有呢一種精神，你知道自己嘅目標，你唔會睇你嘅心情，你知道你自己嘅任務，你就會堅持落去，咁你先會得到最後嘅成果。咁啊，YT 又分享咗佢面對人生難處就係一個捱字。Alfred 咧，你又會用咩字或者用咩心態去面對呢一啲嘅難關咧？其實我好明白 YT 嗰種心情，即係當你去敲門同我哋做 M 呢個生意嘅時候，同人去分享呢個事業機會話，我真係會幫到你嘅，真係好好㗎。嗰個感覺俾人拒絕，其實一樣。甚至係當年我記得，如果真係要講呢個説話，就係當年喺因為我好勤力做 M 呢個生意嘅。因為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有機會係我唯一改變一生嘅機會，咁所以我係喺返緊大學嘅時候，每一次一放學，咁約我係12點零中午啦，食完個飯之後咧，就開始返 office，就開始約人講生意計劃啦，講 OBB 啦，係講到係夜晚嘅12點到1點咁樣嘅，咁連續咁樣去做咗差唔多有3個月到半年。真係叫捱到少少出頭，哇！終於有 partner 出嚟啦，你知唔知啊？開始嚟上堂嚟帶嚟會議啦咁樣，嗰陣時都有3到4個嘅我哋叫橫排，即係我哋個人小組，哇！咁都好興奮，好開心。但係真係突然間有一日2-3個月之後，完全消失晒。嗰個感覺係俾人拒絕，仲加痛啊！個感覺係，咁嗰陣我真係有諗過放棄。但係嗰陣時諗起我嘅領袖同我講咗句説話，都係我嘅老婆 Angela， 佢就話：掌聲俾我老婆佢話嗰陣時未係老婆㗎嚇。
OK， 佢就話如果安你咁簡單嘅生意都可以選擇放棄嘅話咧，咁出邊其他嘅生意咧，你都可以放棄㗎啦。咁我諗咗諗下，即刻轉念咯，諗又真嘅喎，即係我哋發展 Amway 生意，其實我哋做嘅就好簡單，就係開拓前面嘅市場。我即刻轉念，即刻做一個諗法，即刻做個調整，甚至即刻請教佢，我點樣可以成長得更加快啊，更加好啊，更加突破？就令我諗起迪維士先生，我哋嘅創辦人，佢講嘅一句説話 ：Just try. If you fail, try again。真係㗎，不斷嘗試，跌倒咗唔緊要㗎，再嘗試，因為永遠喺過程當中，喺跌倒嘅時候，面對困難嘅時候，我哋攞到嘅嗰種經驗，其實真係先係最豐富嘅。不過喺好嘅時機、好嘅時候，我哋就應該要乘勝追擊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嘅，即係呢個就係我嘅個人嘅感覺同經歷。係，即係估唔到啦，即係 YT 大哥嘅分享之後。